黃禮成，你可唔可以上進啲啊？我啲朋友都上晒車結晒婚啊！你睇下你，少少安全感都俾唔到我。唉，我認為喺上車潮期間帶埋女朋友出席朋友嘅 housewarming 係呢10年嚟最錯嘅抉擇。你間屋好靚喎！多謝。OK 啦，都係做緊男主意啫。喂，你快啲入嚟啦！哦，hello，喂，hello，多謝晒。多謝。哇塞！你呢間屋裝修幾錢啊？睇你想住幾好啦。如果咁樣嘅話，80萬到啦。80萬？差唔多啦，唔貴㗎啦。咁層樓都廿幾年咯，都要裝修下嘅嗬。睇唔出喎。咁你使唔使400萬啊？唔使，387啫嘛。 387，你又嘆啦。咁呢個月供幾錢啊？我話俾1、2成首期，而家每個月1萬零蚊啫。唉，你哋就好啦。唉，算得係啲咩啊？幾時到你哋啊？我哋 FB 俾緊大家狂速，努力緊㗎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啊。一日都怪呢個年頭，人人話上車上車，好似上車就係唯一嘅出路。只要成功上車，人生就得以圓滿咁樣。另外呢種同父母細佬同住揾2萬5嘅測量師，呢啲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嘅夾心階層，顯得分外尷尬。我同 Lily 都有買樓結婚嘅打算嘅，但以我而家嘅收入，根本連車尾燈都見唔到啊！為咗更加多嘅收入，我一定要揾到一份兼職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收工遲咗。我屌鳩你係咪撈啊？收工遲。喂，你嗱啦，大撚翻去先。係。我攞啲水過嚟喂。你手套咧？我屌你，仲問我嗰度啊？紅色嗰個屌你！經過個 friend 介紹，我撞入咗3行業兼職裝修，專做商廈嘅緊急工程。屌鳩你條龜頭魚，屌你咩咁撚氣？你加翻多啲落去啊嘛！你游油啊，依家游水啊你！我接鳩你。人哋收工，我哋就開工。我屬於朋友介紹嘅黑工，一工實收1200蚊，都幾正㗎。正職月入26000，啱啱加人工；兼職24000，加埋啱啱好5皮。於是日頭就喺測量行朝8晚5返工，放工就食個晚飯，6點半就開始直踩到2點半。生活忙碌，但回報都成正比嘅。What are you doing here, 黃禮成 ？You are gymming on your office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老細，俾次機會啊！我男人要上車，好難過，俾次機會。上車 ，Don't say 呢啲 to me 啦。I go to school by bus 啊 ，Go back to your work 啦。一個30歲嘅男人喺香港地月入5萬，至少餐餐食好西啦。錯，我每朝淨係食一個7蚊嘅濕鳩空氣包，晏晝帶飯，晚餐係樓下32蚊嘅快餐飯盒，宵夜仲要捱住我翻屋企煮麵，即食麵由老母冠名贊助。扣除1000蚊嘅飯錢，400蚊嘅車費，2000蚊嘅家用，每個月最高消費就係同 BB 去行街睇戲食飯。一日就用咗我500個大洋啦，係我10日嘅生活費啊！點解我揾5萬都要咁樣艱苦喎？但係基於工時過長，我同 Lily 的確冇以前咁舒。做咩你都同我出街好悶嗎？我唔係想擘大口食咗你啊嘛。行啦，快啲啦！咁嘅生活維持咗2年，每個月地獄式儲蓄45000，連埋之前積蓄加埋總共1093463元正。我點樣過到咁艱苦嘅生活？為咗你，一切都值得㗎。而今天我攞住100幾萬存款嘅提款卡，同 Lily 手拖手去睇樓。哇！我最期待嘅畫面出現啦！嗰啲地產仔見到我走去公司想上位嘅擦鞋仔，不斷咁奉承我黃山前黃山後，一一咁介紹翻，仲問我小島陽台定方案南好啲喎？我中意嗰個係小島陽台嘅。啱啱19座中層嗰單好
佢開價700零咁相對噶嘛，500幾萬啲單位咁細，住唔到人噶喎，你唔驚我幽閉恐懼症啊？唉，幽閉恐懼症係喎，而家去醫院要排3日。係啊，講笑嘅咩？認真啲啦！大層樓20年樓齡，做唔到9成按揭嘅喎。做唔到9成咪做8成咯。 8成我俾唔起喎，你知㗎。況且樓市而家跌緊咧，不如等多陣啦。咁你要我等到幾時啫？升你又冇錢，跌你又唔買。喂 ，Lily 啊，黃禮成，你仲係唔知自己想點嘅？你就話大把時間啫，我啲青春都投資晒落你度啦。你仲係好似之前咁，少少承諾同埋安全感都俾唔到我啊！估唔到同2年前一樣，都係要俾佢話。本來好似蜜月咁甜美嘅睇樓人，變到依家咁樣。自此之後 ，Lily 對我越嚟越冷淡，打電話又唔聽 ，message 又唔覆，終於你仲嚟做咩啊 Lily 幾日冇揾我咪嚟接你收工咯。我諗你應該都明啦，係嘛？唔係咧 ，Lily 個樓市跌啦，我哋可以買樓喎。唔使噶啦，嚇？點解啊？我哋分手咯。同你一齊啊，根本就冇將來。你日翻工夜翻工，你買到樓，你俾到安全感我咩？你答我啊，跌幾多先至買啊？你買到，你得閒陪我嗎？同你一齊都冇意思啦。我哋做翻朋友啦，拜拜。完了吧，如無意外。喺呢片土地根本就冇希望，睇落好似有希望嘅嘢，去到最後都係冇望。睇落好似有機會嘅姻緣，都因為土地問題變得無緣。對唔住啊 ，Lily， 我已經好努力，但係都俾唔到咩安全感你。又或者喺香港呢個地方根本就揾唔到安全感。地少人多呢個土地嘅問題，想結婚同埋加個工人嚟自印尼，女朋友有責任嘅男人就要有個 package。我問咁個 package 係咩嚟？佢話佢想同我築起一頭家，唔需要玫瑰花，不過最低限度要有樓花。